今朝早搭船去觀塘返工，咁望下啲景色啦。維多利亞港東面嘅晨早景色，今日有啲熱啊，得啲蒙蒙地啊，見唔見到？出邊啊，好似都唔係太過清涼，有少少煙霞嘅感覺啊！哇，好曬！望翻對面鰂魚涌啊，即係晨早嘅景色，大致上都唔錯。就嚟落船啦！舊機場啊，舊機場有個停機坪啊，都叫機場啦。仲要食早餐啊，好肚餓。等佢埋咗先。即係咩水上的士啊？冇去錯過。觀塘碼頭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近排錄少咗片啊，因為都太忙啊，同埋個人轉數唔夠啊，所以唔錄啊。係咁多先。